各位大家好，我係書法愛好者姜趙玉蓮，我好高興透過姜博士書法頻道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漢字。我最高興嘅呢，就係通過書法文化，我哋能夠發放快樂同埋正能量嘅。今日我要講嘅字呢，我覺得係好多人都中意嘅，就係個發字啦。咁點解我話好多人都中意呢？我記得咧有一次，我係做一個叫做陶藝書法刻字嘅課程。咁咧我就請大家咧就係諗一個字，佢中意嘅字，咁然後咧就用書法寫咗出嚟，然後咧就係刻喺陶泥上邊。咁結果咧就係燒成一個陶藝字啦。咁我嘅一個朋友咧就諗都唔使諗喎，佢話我要做個發字咁樣。咁結果咧佢咧就係請我寫發呢個字，咁然後咧佢就刻咗出嚟，之後好高興，仲拎去展覽，之後翻到佢自己屋企咧就係成為佢嘅傳家之寶啦。日日睇住個發字，咁啊發字咧係真係令人好開心噶噃。我有時見到咧就係有發字嘅朱古力要嚟送禮噶喎。我亦都咧喺文具鋪見到一個咁嘅嘢，咁我問呢個係咩嚟㗎？咁原來呢個咧就係俾人練手力嘅，咁但係咧佢又印咗個發字，因為咧啲人中意呢個字。據我嘅理解咧，發字咧最初係同體育運動有關嘅噃。咁我哋喺古代咧，去學習咧就有6個學科嘅，叫做六藝，就包括咗咧禮樂射御書數。咁射咧就係射箭啦，咁呢個咧就係屬於體育運動嚟嘅。咁喺《說文解字》咧就話發就係射發也。咁呢個咧就係個部首咧就係一個弓部嘅弓字，弓箭嘅弓啊。咁佢個本意咧就係放射咁解啊。咁咧就係射咩咧？就係射箭啦。咁我哋而家喺現代嘅字典咧，要查呢個字咧就唔係喺個弓部嘅，就係喺咧一個叫做撥部，即係而家咧我哋登高嘅登字頭啦嚇，我哋叫做正確嘅讀音咧就係撥。咁呢個登字頭嘅呢個撥呢個部咧就係咧嘅字唔係好多嘅，係包括咗個登高嘅登字啦，出發嘅發字啦，仲有一張凳嘅凳字啦，又或者咧就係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個癸字咧咁樣。咁而喺我嘅理解咧，發呢個字咧係會意字嚟嘅，佢咧好似抽象畫咁，而且咧係好有動感，我覺得係好有趣嘅。咁個發字咧，我哋睇咧係甲骨文嗰個左邊咧就有弓箭嘅弓，然後右邊咧就有一隻手就拎住一支箭嚇，咁就表示咧就係射箭嘅意思。咁發展到今文咧有一個寫法咧就係加埋嗰個腳部添喎，因為咧你運動咧你係連腳都要配合噶嘛，係嘛？咁而喺說文解字嘅小篆咧就係我哋睇到咧就係有一對腳就係寫咗喺上邊嚇，其實就係一正一反嘅子字，咁啊一對腳係上部，咁然後咧就有弓，亦都有手，亦都有箭咁樣嘅。咁咧呢個發字咧，我哋最初就係出箭啦嚇，咁而引申咧就為出發啊、發動啊、開展啊、有啟動啊咁嘅意思。咁呢個發字而家咧好常用嘅，例如出發啦、發行啦，我好中意嘅就係得到啟發啦、發揮啦咁樣。呢個字咧其實係
雅俗共賞喎，因為我哋都好中意恭喜發財啦，好多人更加中意係發跡啦、發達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字咧係能夠係令到人好開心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寫寫呢個字啦。好，而家咧我就寫寫個發字。嗱，我覺得個發字咧係好好寫嘅，因為有好多個方法嚟到去寫嘅。咁嗱，呢一個就係我哋而家講嘅撥號啦。嗱，呢個咧係我哋最常見嘅發字，我哋譬如睇書啊、印刷品咧，多數咧都係咁樣寫嘅。咁但係咧，書法家咧更多咧將呢一個咧就係改咗一個寫法。嗱，呢個咧呢一邊咧係咁嘅寫法咧係比較多嘅。咁但係呢個字頭咧，亦都有一個咧係另一個寫法，係書法家亦都好常用嘅。嗱，呢個咧就係將上邊度變咗咁樣。嗱，呢個字咧，我要留意咧，就係我哋係字無兩捺。咁如果我哋係用咁嘅字頭咧，呢度就唔好捺出嚟咯。但係而家咧，如果我哋係用咁樣嘅字頭咧，呢度我哋可以捺出嚟，又或者咧係反捺嘅。咁我哋呢個咧係好常見嘅寫法。咁我哋係寫得佢咧就係比較行書啲。嗱，我哋寫呢個嘅時候咧，留意呢個係要 V 啲，即係兩個唔好好直嘅。嗱，呢個咧比較行書啲嘅寫法。咁我咧就係咁。至於草咧，呢度其實亦都可以簡化，亦都可以簡化啲添嘅。好，咁呢個咧就係草啲啦。好，跟住我要寫一張作品。我剛才寫咗嘅作品咧，就係厚積薄發。咁呢四個字咧，其實咧就係出自蘇軾嘅。咁有一位朋友咧叫做張虎，咁佢咧就問蘇軾啊，向佢請教係做學問之道。咁蘇軾咧就話要博觀而約取，
就係咧我要博覽群書，然後咧就係取其精華。厚積而薄發，就係咧我哋要有好深厚嘅積累，我哋要儲埋多啲學問啊，然後薄發喺我哋喺適當嘅時候咧，就係好自然咁樣去發揮出嚟嘅。咁喺度咧，我亦都咧係鼓勵各位，就係我哋要多啲學習多方面嘅知識，然後咧我哋咧就係喺好自然地咧就能夠係發揮我哋嘅才華。譬如咧，我哋係見一啲人佢講嘢咧係好叻嘅嚇，或者演講咧，哇好精彩嘅。咁其實台上一分鐘，台下就係10年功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等於咧，佢係厚積，就係已經咧就係積累咗好多嘅學問，然後咧就係發揮出嚟。咁喺度，我多謝各位收睇。咁如果咧你要中意我今日呢一集發，或者咧我嘅作品厚積薄發嘅話咧，請你喺我嘅書法頻道俾個 like 我，留言或者咧係訂閱嘅。多謝各位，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